到底一日要甩幾多條頭髮先為之正常呢？有人話甩30條，有人話50條，亦都有人話要甩100條之內咧先至叫做係正常嘅。喺我哋判斷每一日甩幾多條頭髮先為之正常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了解頭髮嘅生長週期。一般嚟講，頭髮嘅生長週期分咗3個階段。第一個階段係生長期，大約係2至6年嘅生長期，而我大部分嘅頭髮，大約有85至90% 嘅頭髮咧，都喺呢一個階段裏面嘅。而第二個階段就係呢個衰退期，衰退期大約維持2至3個禮拜，跟住就進入第3個嘅階段叫休止期。咁休止期咧，大概有呢一個2至3個月嘅時間。喺呢個時間裏面，我哋嘅頭髮就會自然脫落。呢個咧係一個正常嘅頭髮新陳代謝嘅週期。而我哋大概有10至15% 嘅頭髮咧，係會處於呢個休止期嘅。咁我哋點樣判斷我哋每一日甩嘅頭髮係多定係少呢？我哋每一日洗頭嘅時候，我哋要睇一睇喺住我哋手上面嘅頭髮會唔會多到咧，好似一個乒乓波咁多咧？咁咧就危險啦。除咗洗頭嘅時候觀察我哋甩髮嘅量之外咧，我哋瞓完覺，我哋可以檢查一下我哋嘅枕頭。如果喺枕頭上面有幾十條甩咗落嚟嘅頭髮，咁亦都係一個危險嘅信號嚟嘅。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我哋嘗試咧，我哋由呢個頭嘅上面拉落嚟。如果拉落嚟嘅話，我哋嘅手上面咧有5-6條頭髮係甩咗出嚟嘅話，咁都係一個危險嘅信號。其實每一日甩幾多條頭髮唔係一個重點，我哋要觀察我哋嘅甩頭髮有冇問題咧。其實我哋係整體上面去睇，到底咧我哋甩幾多頭髮，同埋咧我哋嘅髮量睇落去咧係多定係少。如果咧我哋大量甩頭髮，同時之間咧我哋都發現我哋嘅髮量越嚟越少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進入咗一個咧甩頭髮嘅一個有問題異常嘅階段啦。點解我哋會甩頭髮嘅咧？到底係我哋嘅年齡引致啊，我哋嘅唔良好嘅生活習慣引致啊，我哋有疾病啊，還是係我哋嘅頭皮、我哋嘅毛囊唔乾淨所引致咧？呢啲嘅問題，大家如果想得到答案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我哋其他嘅影片裏面咧係有講過唔同嘅原因令到我哋脫髮。